聽講話咧，呢度呢個老細咧係中山㗎，究竟係咪唔知啊嚇？中山多香港人，唔知關事嘅。不過河粉又幾靚喎！我原先以為佢一擺低咧，我一睇咧，我以為佢嗰啲幼粉啊，即係透明嗰啲咧。如果係嗰啲，我係要鹹，嗰啲係最 cheap 㗎啦嚇。咁呢個我可以同佢保證，一定唔係。淨係得飲茶。係點菜都冇。咁啊，第二種咧冇咁 cheap 嘅咧，就係蝦餃係預製嘅，相對冇咁 cheap 啊。咁啊，最唔 cheap 嘅咧就係糯米雞同叉燒包，預製都其實都幾正常，覺得好貴啊。貴到又貴又腍。係又唔好食喎，嗰啲肉咧淡嘅，白色嘅。係啊，放得耐。咁我做個青瓜幾錢啊？啲青瓜3蚊咯，呢個未清。早晨，各位觀眾，而家朝頭早8點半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同老婆嚟飲早茶，個位置係同德圍嗰度，就係同德圍地鐵站啦。哇，高薪誠聘，沐足咁高工資嘅咩？我哋唔係嚟沐足㗎，我哋去飲早茶嘅。前邊個電梯啱咧？嗰度啦，我覺得係你跟住啲茶客應該冇錯㗎。哦，係啊。我哋揾到座位啦嚇，咁真係好闊落、好大，同埋冷氣好夠，呢兩樣好緊要啊，係嘛？冷氣好夠，樓層高啊，冷氣夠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係嚟飲茶啊，今日睇下食啲咩啊？又嚟眼花連連讀餐牌時間，今日特價係紅豆芝麻糕，我呢個星期4嘅，因為星期3係農家雞蛋腸粉，9蚊9。係啊，真係嘅。係嘛？係咯，即係叫呢個特價嗬。叫一個特價啦，好啊，不過每日都會有特價㗎。第一份正價，第二份唔係第一份原價，第二份正價。咩意思啊？第一份特價9蚊9，第二份正價19。係啦。即係只可以點一份，第二份係原價。咁啊，再嚟就係我呢啲點心係4選1啊，咁樣嚟做特價。4選1係幾錢啊？4選1係即係呢個4個揀4個，呢4個呢啲裏邊套餐63蚊，你去揀4個。第一個譬如話你揀鳳爪，第二個南瓜糕加個粥咁樣雙皮奶咁樣嘅意思。啊，食唔到咁多腸粉，仲有咩菠蘿包、叉燒酥。餃子雙拼係，不過唔係我諗嗰啲餃子，我哋食花蝦餃啦，不如黃沙豬潤拼排骨啊，哇，30蚊，叉燒包13蚊8，其實都可以啊，叉燒包。係啦，叫個叉燒包。係啊，叫個叉燒包啦，不如好嘛？13蚊8啫嘛。嗱，呢個又係特價啦，係嘛？哦，但係咁喎。呢啲特價點心佢意思係只揀一份嘅啫喎，一係要蝦餃，一係要叉燒包嘅特價。咁如果係咁，你要一個蝦餃就唔要叉燒包。係啊，唔要叉燒包。係啊。糯米卷好嘛？糯米卷好。嗰度。邊度？要糯米卷。好啊好啊，哇，仲辛苦過考試。可以。嗱，呢個係嘛？3個咯。叫個甜嘅啦，其實都好多嘢食嘅嚇，陳村粉又有啦。呢啲啊茶樹菇蝦餃啊，好特別啊嚇。排骨唔排骨啦，南瓜糕、粥啦，蘿蔔餅啊，咁有趣嘅。佢哋啲腸粉好靚嘅。仲有混醬豬腸粉添。我原先諗住想食呢一個。係原先諗住呢個。不過佢有雞蛋腸，雞蛋腸係超點，即係幾錢啊？睇下。又近地鐵站，下次我哋嚟開呢邊可以嚟食下晚飯啊！係啊，星期5嗰啲啊。喂，不如要雪山叉燒包。仲有呢啲係晚飯嚟嘅，鮑魚啦、生蠔啦、魚啦都有，覺得幾平幾抵食啊！果汁雞扒咁有趣，下次可以嚟試下。一數碼點餐嘅頂，我哋有枸杞牛腩陳村粉啊，
唔係香港九記牛腩咁過癮。港式嘅嘅。係啊，好港式嘅。呢個啊。係喎。跟住仲有港式三醬。係喎，幾好啊！呢度真係。咁我哋係點好餐啊？飲茶啊！哇！發現咧呢排啊好多啊，好似我咁啊！我之前喺條街度拍攝行嘅時候咧，見到好多人都係咳起身咧，嗰啲痰咧，好似我咁多嗰啲叫做乜嘢啊？叫做上呼吸係啊！如果係早幾年前就叫新冠啊，即係 Covid 啦。咁而家就唔叫新冠嘅甲流，其實都係一樣嘢嚟嘅啫。咁咧好反覆㗎，真係，因為嗱，我到而家其實琴晚都仲咳緊，只不過冇以前咁多咁解嘅咋。嗰啲好似佢咁，好㗎啦，俾你。佢已經好短時間啦，我冇3個星期，我係有一日嗰個星期星期4開始嘅，嚟到接落嚟緊呢個星期4晚星期5先至叫做正式係3個星期嘅啫。係啊，好多痰咁，但係到而家咧，終於都叫做講嘢講好長都冇乜事咁咯，係嘛？天氣夠熱咧，有時候飲水凍啲都冇乜所謂咁咯。咁啊，跟住到個女啦，琴晚有個女啦到，佢話：哎呀，好唔舒服啊，咁樣好似發燒。不過佢啊後生細個就冇我哋咁辛苦啦嚇！大家回來嘅時候玩嘅咧，即係一定要注意啊！即係同埋咧，而家唔似以前啊，以前係會公告同埋要帶你去驗噶嘛，甚至乎最嚴重嘅時候仲要隔離，咁而家冇㗎啦，係冇呢啲事情㗎啦，亦都唔公佈，甚至乎好似我咁係唔係都唔知㗎，係嘛？你話醫院驗喎，醫院話都唔知佢帶你去邊度驗，掛號咪有咯，係咪？以前就唔使㗎嘛，以前喺門口行過交錢掃二維碼咁驗得㗎啦嘛。係，尤其咧長者小朋友一定要注意嘅，天氣熱咧，跟住又咳啦，係嘛？咳咁啊要小心啲啦，係。其實咧，而家如果去醫院門口睇啊，一定係好多人去睇呢啲感冒啊、咳啊呢啲病嘅。尤其咧啱啱又落過一輪雨，通常落完一輪雨嗰啲時候咧，都係會咁㗎。即係佢嗰啲空氣啊，未夠熱啊，佢啲空氣咧比較多病菌啊，咁啊太陽曬過就好啲咯，係嘛？有紫外線嘅話，咁呢排會好啲嘅，因為有太陽曬過啦嘛，好呢排會好啲，因為熱啊嘛係。但早排好似我啱喺湖南翻嚟嗰個星期，廣州落咗一個星期雨，老婆仲喺度考究緊，究竟係我喺湖南染翻嚟。我都隔咗成個星期㗎啦。嗰個潛伏期好長嘅，我覺得。平時咧睇嗰啲車媒體啊，有幾個嗰啲博主啊，都係又話感冒，又話今日好啲喎，但係又手尾好長咁嗰啲咧，係啊，因為一定要注意啊。但係都係要做嘢嘅，係嘛？咁啊，都係要食嘢嘅。佢又唔係病住去講車。係啊，佢又唔係病到發晒燒咁樣，氣都唞唔到，又未至於。佢又冇咁嚴重嘅，冇以前咁嚴重嘅。但係個時間長。係。佢係發燒嗰幾期時間好短，2日頭搭尾。但係咧好翻之後咧，咳以前感冒1個星期咩都好晒。我嗰次發燒都係2日。2日，我都係2日。好快發燒係好快嚟，好快走，但係後期嗰啲咁嗰啲咳啊，嗰啲好耐嘅。感冒啊，嗰啲就好鬼。咁同埋嗰啲痰咧積住喺呢嗰個氣管嗰度咧，你唞氣又係冇咁暢順噶啦，即係嗰條氣又冇咁長啦，係嘛？食嘢咧，食河粉咁啊幾嚿牛腩啦。9記牛腩佢話係，聽講話咧呢度呢個老細咧係中山㗎。究竟係咪又唔知啊嚇？中山多香港人嘅，都唔知關唔關事嘅。不過河粉又幾靚喎！我原先以為佢一擺低咧，我一睇咧，我以為佢嗰啲幼粉啊，即係透明嗰啲咧。如果係嗰啲，我係要彈下㗎啦。不過唔係咯。咁至於牛腩就正常㗎啦，收得你咁嘅錢，我要埋呢嚿係嘛？
老婆對我幾好。嗰嚿腍作嗰啲湯，個菜等陣先食啦嚇。咁啊有韭黃嘅，有葱嘅佢呢個。咁啊牛腩咧就落葱落韭黃冇問題嘅。啲粉啊米啊咪多咯，佔比唔係嗰啲一夾極都唔斷，亦都唔係嗰種一夾就斷嗰種米粉河粉嚟嘅。試下個牛腩粉先。呢就係街邊牛腩河粉嗰種感覺啦。街邊嗰種牛腩河粉仲貴過呢個添，呢個打埋字都係10幾蚊啊！夠嗰啲，可以咯。呢一個茶樓裏邊嘅牛腩河粉，呢個算係比較貼地，係啊。你梗係唔夠話啲邊做係嘛？佢都算我聞得好腍喎牛腩，有好多都係好鬼淡，好似又咁，好腍喎。女人要腍。嗰啲有牛腩好好喎。喺茶樓食呢啲咧，牛腩河粉咧，呢個算係比較好，因為其實我哋好少咁食㗎，因為見到有人點，咁老婆話不如試下啦，咁我好，有條菜。冇去香港食過啦喺度。嗰間就有啦，廣州。嗰個華姐嚟啊。原來佢啊，我侄仔侄女嗰個小學幼兒園唔使返學㗎嘛。小學都唔使啊。買上2個星期。即係之前好耐之前嘅事啦。個個月都有。夾流佢哋話。即係小學就話夾流。係啊，唔係叫新冠嘅，係叫夾流。而家唔叫新冠㗎啦。如果新冠呢個時間其實一直都存在嘅。你睇小紅書都查唔查到？佢都幾犀利嘅，而家都。咁啊，叉燒包亦都送埋嚟啦嚇，13蚊8啫喎，幾企理整得開晒花咁嘅喎，我冇食唔知啊嚇，就係呢個。平時蝦餃亦都嚟埋啦，呢個咧打完折係15蚊。咁佢皮係好透明嘅，睇得到，即係嗰種咧好大粒嘅蝦餃啊，見唔見到？咁裏邊啲蝦好大粒嘅，希望佢會爆汁。係啊，都算大粒㗎啦。接住咧，連呢個雞蛋腸粉都嚟埋，9蚊9咋。老城區咧，呢啲咧9蚊9咧，未必買得到啊。9蚊9啊！到呢個蝦餃，老婆試過話好好嘅。爆汁㗎喎，試下味先。佢皮係呢種薄嘅，味道都可以啊，即係調味都可以。係啊，俾好多大酒樓都食，你真係試下。真係。真係幾好喎。呢個絕對係手工整。咁薄嘅皮通常都係手工整嘅。係啊，當有。因為如果係厚皮先至係預製㗎嘛。佢要運輸㗎嘛，有薄又有汁啊！係預製菜呢個 topic 咧講咗好耐啊，沸沸揚揚，其實國家都未有定一種何謂預製菜。咁啊早排咧睇片啊，有個廣州啊廚房大佬老闆，佢啊定義咗，我覺得都啱嘅。就譬如話一碟腸粉咁樣，佢喺中央工廠全部調好晒味，咁啊豉油可能未落去嘅。你有廚房搣開豉油整落去蒸，寫住猛火蒸10分鐘咁樣先算啦嚇，嗰啲就叫預製菜，啱啦，我覺得咁樣定義好。朝頭早而家都食蝦餃㗎。嗰啲係預製啦。係啦，加熱翻啫嘛。但佢係熱翻佢，要我哋台面啲今日食嘅點心做個例子啊，我唔係話佢哋呢度係預製啊，最 cheap 嗰啲茶樓預製係邊種咧？連呢啲都預製嘅。包裝好晒咁啊，得㗎，做到㗎。呢個預製嘅，我唔係話佢呢個預製，我 cheap 嗰啲茶樓咧，連呢個都係預製嘅，嗰啲係最 cheap 㗎啦嚇。咁呢個我可以同佢保證，一定唔係。淨係得飲茶。點菜都冇。咁啊，第二種咧冇咁 cheap 嘅咧，就係蝦餃係預製嘅，相對冇咁 cheap 嚇。咁啊，最唔 cheap 嘅咧就係糯米雞同叉燒包
預製都其實都幾正。我嗰日睇啊，嗰個廚房大佬講啊，佢就話叫預製同埋半成品係唔同嘅。呢個鳳爪咁樣，你梗係事先已經炸好晒佢擺喺度，咁啊客人要食啦，佢先至撈。咁嗰啲咧就其實就唔算人哋嘅預製嘅，咁甚至包都係啦。唔通你真係落單先至去猜麵粉咩？傻嘅係咪？譬如話糯米雞咁係啦，糯米雞早幾日整都唔好食啊！豉油腸粉，有芝麻油嘅上面，哦，係啊，好香，好薄啊啲粉皮。一入嚟咧已經見到好多台客有點呢個啦。假啊！幾好啊！真係，佢係石磨腸粉嗰種嚟嘅。有種雲頭憑咩咧？大家早排有冇睇過我去從化嗰集片咧？從化嗰個好食啦，近期食過最好，仲要平添，就係嗰種口感啦。咁啊呢個咧就冇嗰個咁滑，但係咧就爽口啲嚇。啲油就一樣係咁香嘅。但係嗰個要揸1個鐘頭車先食到嚇，呢度就揸20分鐘車就嚟食到啦。但係仲有一個我哋點樣判斷咧？係咪預製點心啊嚇？即多唔多啊？佢多呢啲叉燒啊，有廚房爐頭嘅雞啊呢啲咧，條魚咁樣，佢就好少會預製嘅啦。嗱呢啲咁你點預製啊？嘥氣啊！蒸水蛋你預製咯，係。呢啲攞貨唔出奇。呢個啊？呢個太多啦，其他嗰啲都我哋食晒，完全食唔到。不過我哋決定咁樣食一半，係一個搣開我哋2份食。我要細份。係1/3你食，好軟熟喎。係咯，睇到係嘛？軟熟喎。嚇？得唔得？得啦，梗係。又唔會好肥嗰啲肉。好鬆軟。夠鬆軟，係啊 ！BB 仔面珠墩咁啊嗰隻 ，BB 仔面珠墩，幾好呢個都，幾好。啲嘢。話咁多款，佢最中意就係個蝦餃。呢種爆汁嘅好。一定要嚟呢度食翻餐飯先得。有一次喺對面經過都見到好多人喺門口排隊。好似係舊年夏天嘅事情。樓下停車場又多，又近地鐵站。你中意揸車又得，你中意坐地鐵亦都冇問題，係咪？到嚟睇下都嘅。呢埋單係72蚊，咁個叉燒包真係食唔落啊！然之後。10點前就仲打折，即係嗰個河粉啊減咗6蚊，咁即係22蚊啦其他都係好抵食嘅，幾好。72蚊，咁叉燒包啊打包啊帶走啦。紅書上邊啲人發帖講㗎，同我哋症狀好相似，係啊，咁啊就係時間長啲咯，我自己。你變晒種啊！啲人話，我哋去購物應該係前邊嗰個位嘅。咁地鐵站啊就喺嗰度嘅啫。咁我哋會喺地鐵站穿過對面馬路嘅。仲有對面啊，呢個叫做天喜麗宴，據說都係唔錯㗎嚇。咁啊喺得附近嘅咧就佢唔會啊，佢啊特別貴，大家係特別平㗎啦。大多數都係會價格差唔多嘅。味道啊呢間都幾好。係味道呢間都係唔錯嘅嚇。係嗰邊咧就冇呢度咁闊落嘅，呢度光猛啲嘅會在幾舒服嘅，坐到夜市喎。不過夜晚黑先有人㗎啦，日光日白邊鬼度有人嚟夜市啊？呢度仲有得洗車，我記得裏邊係。地鐵站係喎，鵝掌坦站啊，記錯咗啊！D 出口啲線路新啊，所以咧佢上落都有手扶梯嘅，呢樣好啊嚇。咁咪行餐懵嘅，
陳家祠嗰度都有一段係冇手扶梯嘅，好鬼煩嘅。大站咧真係闊落啲嘅，唔似話老城區越秀嗰啲站啊，嗰啲係難揾地方去起站啊。幾闊落，係 A 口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去超市，我哋去超市今日。就去嗰個步行街啦。哦，咁 A 啦 ，A 啦。同埋啲冷氣幾勁啊！呢個地鐵站係地鐵8號線呢度係。又嚟到呢個商場啦，咁我哋去裏邊購物。入去商場涼下冷。梗係啊，都唔好講佢平唔平啊嚇，而且佢仲要係幾平㗎。咁啊，裏邊係購物啊，又有冷氣咁咯，喺嗰度有，唔係呢度有。順大悅購超市係啦，係買個榴蓮添再嚇，因為早幾日喺三澳買嗰個榴蓮，其實係整個蛋糕送咗俾阿表妹㗎啦。表妹食到開心。好開心係嘛？入嚟有冷氣真係完全唔同啊嚇！啊呢邊咧同德圍呢邊咧改造得幾好啊，即係佢有地鐵啦嚇。雖然你有冇話同天河嗰啲咁樣咁高端比，你冇辦法㗎啦。但係咧，佢就好多商場，商場上邊你好多嘢做啦，賣手機啦、茶樓啦、飯店啦，有啲嘢有酒店啦。樓價仲平咗先。係啦。咁佢除咗原先嗰啲拆遷搬過嚟喺度消費咧，陸陸續續都仲會有人過嚟呢度即係買樓啊咁嘅，幾方便嘅。二手嘅多。係。二手嘅多，同埋咧呢邊停車咧點都好過環市路啊嗰啲咁樣。同埋嗱，平得嚟又茶有3個鐘。係啊。其實我哋坐地鐵嚟都好。呢啲咧我哋又唔會上網買㗎，因為嚟買都咁方便啦，買支沖涼㗎係嘛，19.9蚊啊，好用，係嘛？係咪呢個？係啊。應該係啦，呢個係碌柚葉啊，同埋薄荷。碌柚葉都有，嗱呢個就碌柚葉啦，同埋都多人喎個超市，係啊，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中午嚟啊，都多人嘅，分白，應該嗰邊嗰啲冇橡筋綁嗰啲咪25.8蚊啦，呢啲係泰國金枕頭啊嘛，係嘛？呢隻都係啊，呢隻就裂開咗19.8。揀下先。呢啲要慢慢揀啦，好似去投注站咁咯。佢有分大細嘅。OK 咯，嗱，青 B B。哦。呢個可能有啲厚啲皮。哦。但係熟㗎啦嗱。即係呢個係熟啦。係啊。睇下有冇啲。佢要慢慢揀下先啦。點解呢啲又唔裂開嘅咧？呢個似似地去蒲津路市場嗰個品種咧。呢個點解咁黃嘅？你唔好揀呢啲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千祈唔好揀呢啲。哦。我病呢啲咧咩同埋黃冚冚嘅。就唔好啦。好彩又開得仲可以。唔好彩就裏邊就係。係啦。食咩瓜話？食西瓜生番薯哦。呢一個總之係。呢個得喎，係嘛？啊！佢都好熟㗎啦。咁你要買熟定唔熟咧？梗係唔好太熟啦。哦。邊個？嗰啲係大嗰頭咯。後邊啲大嗰頭。開咗口皮啊！但係嗰個係25.8蚊咧。呢個啊，呢一個，佢都大冰喎，到嘅。不過咧，嗰個係25蚊嘅，可惜。係，係啊，嚟超市咧就可以咁咯，慢慢揀。你去市場咧就冇得慢慢揀嘅，人又多。夾公仔啊！係啦。以前我都好中意夾公仔。夾公仔咁啊，係嘛？睇啱，有機會啦，我就去夾。係啊。
咁你如果你市場咧就會再稍微可能平翻啲啲咁多，咁但係問題就係好多人同你爭，同埋佢冇咁多貨啊去市場，即係好多都揀唔落手。嗰個太畸形啦個樣，畸形都冇問題。可惜我又唔係食得多啊，點咪幫你食啲嘅？屋企仲有西瓜喎，西瓜你食嘅啫，短期內我都唔會食嘅，個女又唔食得。慢慢揀，呢個似樣啊，咁黃嘅。都係揀唔落手啊！嗰個榴蓮，唔係熟嗰頭就係太細隻，一唔係又太大隻，算啦。水果都夠多喎，連山竹都有啊，19蚊8一斤啊，賣到好貴啊！一個老細啊，即係全部都喺泰國啊，或者馬來西亞。哦，尤其係泰國。係啊，包起晒所有榴蓮園㗎。即係喺源頭已經壟斷晒㗎啦。嗱，榴蓮咧就係一個好嘅例子啊！老實講啊，中國乜鬼都有，但係榴蓮咧其實又唔多又唔靚嘅，咁咪會俾外邊啲進口商壟斷晒價格咯。榴蓮你可以炒，係啊，車厘子可以炒，係啦，你唔好炒鹽。就係炒呢兩，炒鹽咁你點炒得㗎？聽日就俾幾100噸貨嚟沖淡晒啲價錢，冇錯。咁就算你唔講鹽咯，你講第二樣啦，火龍果咁你點炒咧？從化成條街、成條村都係點？唔係啊，你炒得起得㗎。蒜頭薑都唔使炒。火龍果6蚊9毫八，從化好多種呢啲嘢。仲有樣嘢炒咧，內地咧，早10年8年咧炒 Alphard 啊，阿爾法，即係 Alphard 咧，香港觀眾應該知咩？因為內地冇出呢啲咁大嘅車㗎嘛。炒一個 double，好多人咧嗰陣仲未有港車南下啊嘛，北上啊嘛，咁啊個個就以開部 Alphard 啊作為一個好洋氣嘅標誌，咁係啊，佢係真係好嘅。咁但係而家內地咁多呢啲保姆車咧，其實就好難㗎啦。而家都買少見少啊，喺條街度，但係嗰陣真係好威啊！係俾多3倍咁上下價錢咯，係嗰啲就真係壟斷咗，不過唔影響民生，所以冇乜所謂嘅。嗱，不過呢啲就唔得㗎啦嚇，一來你係啲人炒鹽拉車晒，係啊，一來你又冇咁多貨囤得到啦，人哋種嘅啫嘛，內地有啊嘛嚇，乜鹽都係嘅，鹽啊更加添啦，但係鹽你國家可以出手控制價格㗎嘛，而且涉及到民生，而家價錢就係4蚊。豬肉炒唔到嘅而家。豬肉就炒唔到。一升價就放嗰啲肉出嚟㗎啦。政府放嗰啲儲備肉啊。儲備嗰啲。儲備好多㗎嘛。呢段時間蒜頭同薑都有人炒㗎，因為嗰陣交通冇而家咁平啊，即係運輸啊，咁咪炒，因為有啲地方係會生產得多啲啊嘛。咁但係有啲地方又冇咁多生產喎，咁佢利用嗰個啲貨源冇咁容易去得到。冇咁流通咧，咁咪炒咯，啊！而家就冇得炒嘅。南瓜呢個係2蚊1斤，食南瓜好啊！邊仲有好多菜賣啊！天氣熱咧，個個都唔去市場買嘅啦，寧願走嚟呢度買。分分鐘有啲仲平啲添喎，就算貴啲啲咁多都冇乜所謂。好似番茄咁賣3蚊9毫8，即係4蚊啦。你市場3蚊半，咁啊嚟呢度好過啦嚇。貝南瓜蒸翻佢咁食咯喎。係啊，我唔煮飯咁樣蒸翻佢食。呢個係3蚊1斤。細隻啊嘛。我哋所講嘅1斤係500克啊嚇。細細隻咪好咯，蒸咗佢。有啲仲會擺啲糯米啊或者排骨落去。超市買咧就可以慢慢揀，睇啱嗰條先揀嗰條。去市場咧就急少少，都可以嘅。唔通你揀佢唔俾你揀咩？但係龍津路係啦，龍津路就難揀啲咯。多人揸到啊！係啊，而家睇到邊條啱為止，先至要嗰條。我哋嚟呢度啊，榴蓮就唔係一定要買嘅，我亦都買唔到啊。但係咧，實想買條魚啊，之前喺度買過幾好。咁啊，尤其而家呢啲時候啱好翻，咁食下魚好啊嚇。
過呢個區域係賣牛肉同埋豬肉嘅，呢個係豬手啊！呢啲豬肉嘅價錢咧就好難話控制啊、炒啊咁嘅啦嚇。買牛肉係嘛？46蚊9呢度係。牛肉就肯定係貴過豬肉㗎啦，喺內地大概你牛肉幾平咯，嗱，好似係32蚊係咪？鮮牛肉嗰啲部位唔係話勁靚，但係如果你豬肉嘅話咧，靚部位咧都係30蚊嘅啫。咁但係有啲人豬膶9蚊8，豬手10蚊，就平好多嘅。豬肉餡啊8蚊9嘅陰公。我哋今日又會買呢啲啦，大概咩價錢啊？打一價。呢個2蚊7啫，咁啊嗰個係4蚊有爪咯。呢個31蚊啊，都抵喎。但就牛肉31蚊。因為成日喺盒馬買咧，嗰度好貴啊！貴到又貴又腍。係又唔好食喎。嗰啲肉咧淡嘅，白色嘅。係啊，放得耐啊。咁我做個青瓜幾錢啊？啲青瓜3蚊咯，呢個未清。我再想買啲牛肉丸。分咗2種喎價錢，第一個咧係35蚊9至尊，另外一個係17蚊9，話爭 double 咁滯喎，唔係 double 咁滯，直頭係 double 啦已經。放得耐啊！嗰次金柏嗰啲。係啊，呢個得唔得？要食過先知。係啊，睇個樣睇唔出就最弊嘅。買少少咯。少少啦，係啊。好食唔好食都係即咁多。係啊。可能豬肉仲好啲。係。買少少咯。如果唔係買呢啲算。嗰啲咩嚟㗎？肥腸咯。嗰啲肥腸梗係唔好啦，我寧願食齋好過。少少啦，牛丸。即係你都想食。少少唔好咁多。買嚟啊，煮湯麵咁啊。 10粒8粒咁樣買嘅係嘛？係啊，貴係呢個牛百葉啊，50蚊一斤啊。咁同埋咧，雖然我睇錯咗啊，原來豬肉丸先係17蚊9，牛肉丸係35蚊9。牛肉丸啊，買咗幾粒18蚊9。之前喺另外一個超市買過，唔係好掂。唔係好掂。所以唔敢買咁多啦，今次。就唔係講呢間啊嚇。唔係呢間係買過係掂嘅。係喺度買過係掂嘅。因為個天氣太熱。冇錯，就唔好搞咁多啦。咁我哋再去前面睇下買魚嗰度啦，都人啊呢個超市。因為幾多人啊嚟買嘢，因為平啊、方便啊、近地鐵啊各種啊，同埋天氣熱啊嘛，買哇5塊到8蚊9嘅。而家啲豬肉平翻晒啊，真係平咗好多。保證啊嘛，而家雞蛋啊、豬肉啊。係啊。嚟到買魚嘅地方啦，睇下揀唔揀得啱啊嚇！上次係買鱸魚嘅，唔知今日仲有冇客價鱸魚咯？主要咧係我一個成日睇本地，佢唔係好出名㗎，但係咧我好中意睇嘅。佢喺呢度講啊嚇，2020年春節期間，豬肉去到80蚊一斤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嗰陣疫情。而家咧佢影到呢度啊，1蚊9荷包乾喎，豬腰7蚊一個嘅。咁啊，即係你話同疫情嗰陣比冇得比嘅，嗰陣咩都貴。咁但係都好驚人啊，80蚊一斤。至於魚咧，揾唔到啱嘅喎。咁佢係會劏埋㗎，幫你喺嗰度。但係今日好似冇特價喎。14蚊8鱸魚，你見到啦，嗰度。不過又買咗咁多嘢，價錢唔會爭好遠。有某啲嘢仲平啲，同埋嘅又有得買洗頭水，又唔使拉住。有觀眾問點解我哋咁耐冇去過西朗？熱啊嘛，就係熱，冇其他原因。熱啊！咁同埋有替代品咯，同埋我有啲唔舒服，唔舒服都唔敢成日開車，因為呢排好翻好多嘅。其實有一排一日開車開到眼花花咁，唔好搞嘅。呢排好翻好多。超市夠涼爽啊嘛，就算唔眼花花都怕熱啦。咧我哋飲茶嗰陣咧，咪講過邊啲係預製菜咧？最多預製菜就係呢一種啊。咁當然其實我哋覺得冇所謂啊，甚至乎幾中意食添，仲覺得幾健康啲。我女誒朝頭早都會蒸個包食㗎，又係呢種蒸包咯。咁啊佢係肯定係預製㗎啦，一早做好先至
買翻去自己蒸咁嚟食噶嘛。啲饅頭啊，各種都有嘅，小籠包啊更加添啦。又或者啲腸仔啦，腸仔呢啲都係經過加工嘅啦。咁啊加工就快煎就得咯，方便啊嘛。個包都係咁樣嘅，都係預先包裝好，咁啊翻去蒸就得㗎啦嚇。呢啲都細個都成日食㗎啦，花卷啊呢啲咁嘅。呢度仲有壽司賣，我唔賣。係啊，好少嘅呢種超市。係。連百佳都好少㗎嚇。係嘅，三冇都有，喺唯獨除咗吉之島以外，三冇已經算最好嘅。三冇嚟嚟去都係呢隻款。係啦，但係三冇啲款好少嘅。呢邊係賣汽水咯，仲有呢啲臭豆腐啦，咁都有啊，炸過嘅酸菜魚啊，同埋小龍蝦、炒田螺，佢仲有地方可以坐住喺度食嘢，幾好啊！呢個商場幾係冷氣又夠，又闊落，佢唔會話好似三號嗰啲咁咧，人逼人咁啊，又橄欖油。99蚊。呢啲啊貴，佢就攞呢個。哦。防盜㗎。係。佢呢度有細，不過點都係三。呢隻就有少少似唔似三號嗰日嗰個？而家嗰度直接寫意大利進口，佢呢個原產國都係西班牙。西班牙係嘛？貴嘅就要攞嗰個。係。少咯，但係如果三號一排都係咯。即係你要睇買咩㗎？你買咩去邊度買？係買嗰啲啊澳洲牛肉啊咁嗰啲真係三號啦。橄欖油啊咁啊三號買呢啲米啊咁啊呢度可能仲多過三號都唔出奇。你買呢啲肯定喺呢度。係啊，唔係貴啊，佢大份啊，一買啊買一餅翻去啊。都有細份，上次買啲生菜落翻去啊，買豉油咁咪嚟呢度咯，幾多？我嚟買啲粉啊，老婆睇下配料表先至買。哇！個日期有啲舊。日期舊啲，咁咪唔買咯。有壽桃蝦子麵，係啊，最尾埋單100蚊咯，啲平過去咩三冇買好多。根本都唔同啦嚇，唔係山姆啊，盒馬，我講盒馬，我講盒馬，盒馬啊，好貴啊！嗱，又係呢啲差唔多啫嘛。盒馬係貴啲㗎。係啊，佢包裝啊，好似企理啲。即係佢啲豬肉幫你切埋喎，就係咁樣咯。係，呢度都可以叫佢切㗎。姐姐買幾多翻去？你識計數啊嘛。我哋呢邊嗰間超市唔咁大。係。完全唔夠大，菜都唔係話好多得。冇錯，哥哥都喺度買埋餸先翻去嘅，市場都唔去，太熱啦佢話。全部1蚊2蚊嗰啲菜啊啲菜平，同埋選擇多好多。係選擇又多，同埋最緊要咧有冷氣。嗰啲超市咧，嗰啲葉菜貴好多。嗱，其實我哋今日買都係最貴都係個牛肉嘅啫嘛，30龜。咁好似沖涼啊19，即係20啦嚇，其他都係10蚊。因為佢葉菜啊唔襟放啊，網上賣嚟賣去都係嗰啲咁嘅咩番茄啊嗰啲咁嘅死嘢。係，澳牛筋丸18蚊啊。呢邊消費平啊，係消費平啊。中意天河啊，高大上啲感覺上。喂，嗰啲超市又唔同啊，天河嗰啲咧。係啊。O 字頭嗰個嘅咧。係啊。嗰個好貴啊！嗰個有錢人超市啊。有錢都未必捨得啊，陰公。好死貴！我記得啲荔枝啊，仲粒嘅。係啊。佢唔係話一堆俾你揀，而係封好晒一盒咁樣，成8蚊一。咧有啲地方有平有貴先得嘅呢邊。我哋喺呢邊出翻去。呢邊咧就梗係冇天河
高大上啊！最初呢度都係一啲拆遷居民搬過嚟呢度，咁啊久而久之，因為開通咗地鐵啦，咁啊又都有啲城中村咁啊，外地打工仔咁啊冇咁多錢嘅，梗係住城中村㗎啦。咁啊同埋仲有一啲服裝啊、鞋類嘅批發市場。咁呢條天河嗰啲金融啊、寫字樓啊、AI 啊、人工智能啊嗰啲咧就唔同嘅。呢度咧就真係頂多都係寫字樓都係做賣衫設計就已經好巴閉㗎啦。啊唔同嘅佢產生嗰啲價值。咁但係即係個城市咧全部都係嗰種好高端啊，就唔得嘅嚇。肯定係要中高低端都有。早幾年啊經濟差啦，咁啊反而係呢啲仲旺場嘅，咁係咁嘅咯，係嘛？哇！經濟好啦，咁啊個個寫洗紙，梗係翻返去珠江新城啦。新城飲個茶都貴啲啊，呢度就唔同啦，呢度就經濟實惠。就係荔灣㗎啦。係食嘢啊，生活啊，荔灣區。打工啊，天河咯。係都係咁嘅啦，人都係嘛？因為你事實上，就算政府嘅規劃都係居住區同埋工作區咁樣分開㗎嘛。曬今日真係曬到，我哋快脆過翻去對面啦。咁啊喺前面地鐵站可以過去啦，不過地鐵站穿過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前邊過馬路啦，好唔好啊？行過馬路啦，不如前邊嗰度咪有紅燈咯。係。好遠啊！原嚟同德圍呢邊就好塞車嘅，而家整個地鐵梗係唔會啦，方便好多，巴士都冇以前咁逼人啦。啲地鐵又密呢一邊，而且咧佢一出去咧唔係好似係4號線嗰啲咁，又要去一個大站駁，佢一去就已經係海珠嘅核心啦，荔灣嘅核心啦，呢個8號線，即係咩陳家祠啊、上下九啊嗰啲咧都去得到嘅，係啊，好熱啊！哇！對面咯，咁啊你喺嗰個口會近啲嘅 D 口。如果你想過馬路咪呢邊咯，係過馬路啦，我哋。如果繼續往前去就係環滘村啊嗰幾個城中村咯。係啊，佢就有村，佢就好多租屋。就喺度租屋啦嘛，所以自然就旺得起嘅呢度。咁又有本地人啦，有外邊嚟打工嗰啲後生仔啦，咁咯。咁啊再加埋有地鐵，梗係幾方便嘅。幾多夜市啊呢度，只不過而家咁鬼熱冇人夜市嘅啫。而家夜市啊？係嗱，呢度都係㗎。過去後面係夜市。好多嘅呢度，夜晚好旺。呢度屬於白雲區。係，呢度屬於白雲區。只要我哋唔行地鐵，過馬路啦，嗱幾方便。係。咁快又翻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度都嗱，上面有酒店啦、瑜伽啦、棋牌啦，都幾多嘅。有銀行啦嚇，之後我哋落嚟嘅時候咧，咁啱撞到嗰啲人寫字樓翻工啊，都係好多人上去嘅。好，咁我哋就飲完茶，而家就2小時59分28秒，俾多10秒，都仲得嚇。俾多30秒，俾多分鐘就要俾錢㗎啦，不過都冇所謂。而家翻屋企啊，哇！真係超級熱啊！38度啦，聽日有。係啊，真係企多陣都唔掂呢啲天氣外，仲要唔係猛太陽㗎咯噃，係嘛？即係陰陰地天㗎咯噃。啊，大太陽。哇！出行熱頭嗰啲啊，唔得啦，即係嗰啲嗰個太陽啊係反光嘅，嗰啲雲白色嘅啦，而家都未算係㗎啦嚇。到7月啦嗰啲。都仲未到嗰陣啊。7、8月啊。哇！而家先係6月頭咋。係啊，6月3號。今年真係熱。係，佢呢天氣好反常，一係落雨，落到不得了，停唔到，突然間落，佢仲要係。應該係星期1，如果我冇記錯。攞車仲係好熱嘅，一開車哇已經全部都係雨，路都睇唔到嗰種，超恐怖。我唔落雨喎，又咁樣啦嚇，熱到不得之了。點解會咁嘅咧？而家天氣？即係以前咧，呢個時間係龍舟水係啊，佢會突然間灑一浸咁噶嘛。係啊，即係有嗰啲大暴雨。係。
哇！一唔落雨好熱嘅。突然間灑一浸咁咪舒服下、涼爽下咯。而家冇咁佢日日都寫落雨，不過唔知幾時落。同埋未必落喺呢度，落咗去第度。仲有啊，2點落的咁多雨嘅。上星期5先係啊，我哋咪去嗰度飲茶，咪落雨嘅。哇！落完雨舒服到。落完雨舒服個可，過咗半個鐘頭笪地乾晒，因為太熱啦。咁啊呢度咧而家翻出去就係環市路嚟嘅啦。變得幾方便。幾方便係。食嘅玩嘅比較多。飲茶嘅，就算後邊都仲有嘅，不過就城中村稍微再多啲咯。呢度近翻外邊環市路就人氣旺多少少咁啦嚇。咁以前呢度又係嗰啲服裝城啊、鞋城啊咁嘅。之前我哋咪喺裏邊飲茶咯，嚇，其實都係呢幾間嘅啫嘛。又或者嗱，右邊周成之螺絲粉，咁呢個叫鵝掌坦啊，記住個地鐵站。我意思係我講錯咗，話係同德圍啊，唔係同德圍，係鵝掌坦。8號線一路出翻去就西村。同德圍係再落一個站。係。都幾密車㗎，你睇下。就算疫情嗰陣都好密車，我都試過嚟過。咁計而家密啲啦。同埋佢都幾多貨車㗎，嗱，好似面前呢啲咁貨拉拉咁樣。咁喺呢度咧，嗱，仲有大商場嘅左邊呢度啊。呢個叫咩廣場啊？裕匯城係啦。未到，唔係呢度係前少少。呢個仲未係裕匯城，係嘛？未係，前啲先。過咗個圈，過咗個彎。咁啊，再嚟呢度叫黑山㗎啦，其實已經。以前係。環市西。係環市西，呢啲以前係運煤嘅地方嚟嘅。呢度唔係環市西，出翻去先。係。裕匯城就係依度。前邊嗰個天橋嗰度。係啦。但係裕匯城咧。就冇地鐵，唔近地鐵。你覺得有地鐵又得，行得遠離地鐵口。嗱，就係行咗咁耐啦，啱先。即係如果佢有地鐵嘅呢度又係好鬼好多人嘅。嗰個地鐵口嗰啲先多人嘅，而家好衰啊。差唔多裕匯城嗰個。夜晚呢度都好旺啊！我哋試過幾次夜晚經過。咁啊，朝頭早就都係好似先頭咁嗰啲附近帶個孫過嚟行下咁嗰啲咯嚇。嗰陣咧呢度整路啊，冇考慮到咁多車流啊，整到好窄啊，其實就可以再整闊啲啊。不過佢條路彎，佢唔係大直路，所以咧燈多啊，始終都係開得慢啲嘅。咁啊係算好㗎啦。見識過嗰個年代。哦，唔係，我梗係見識過啦。過嚟啊，呢度住咗半年㗎嘛，裝修嗰陣屋企，濕到啊！夜晚黑喎9點鐘喎，一樣係濕嘅。好進同德圍嗰時咧，阿陳陽有個節目叫。係啊。哇！只能夠坐公交，又冇地鐵。係啊。跟住出到去全部鞋城、服裝。外邊又濕，裏邊又濕。哇！真係嗰啲交通一劈咁啊，可以講。係啊。而家都唔好得去邊㗎啦。而家好咗好多鞋城啊，服裝市場搬翻去外省㗎嘛，好多都搬咗去外省㗎嘛，呢啲啊勞動密集型嘅嗰啲批發市場都搬走咗好多㗎啦，已經。不過都好多車㗎，而家好多電雞啊，反而有變成。而家啊嗰啲啊，搬咗咩浙江啊嗰邊嗰啲啊，好多搬咗出去㗎啦。咁啊，正前方咧就係西村啦。就入去西村，即係嗰個廣雅中學嗰度。呢度係塞到啊！係啊，嗰陣又係塞嘅。上邊嗰度啊，上面內環路啊，內環路，跟住整機場啊嘛，有條機場快線，哇塞到！又係塞到不得了。啊，以1個鐘為單位啊！即係淨係過呢段啊，由呢度開到去環市路。我都坐過嗰陣。268嘅啲時，我坐17。
嗰人仲要坐車冇冷氣，好刺激嘅。時代會進步啦。嗱，喺鏡頭嘅右邊咧就係地鐵站啦，呢度就西村站。哦，今日算好行咯喎，唔知點解嚟又好行啊，翻去又好行嗰條路，至少嚟到呢度都冇話好囉嗦。而家係正常㗎啦。係正常係咁啊！我記得嗰時啊，喺富力，即係嗰個叫乜鬼嘢？表妹嗰度，真係坐嗰部公交，哇塞車塞到啊，成個幾鐘，幾個站行成個幾鐘。行路又唔行得喎，最弊就係一定係要坐車嘅喎，你唔同話中山路咁，我咪行啦，好尾一塞啦，呢度又唔得嘅，好難行嘅。多電雞，可以你開電雞啊嘛。係。